今日就準備搭火車去威尼斯。喺意大利基本上咧，佢每班火車咧都係 delay，可以見到。佢有一行咧係專貨你寫要 delay 幾耐咯。好意大利呢樣嘢，最尾 delay 咗70分鐘先有車。隨車附送小零食。火車站，威尼斯呢度有2個火車站，一個係喺呢個本島嗰度，一個係喺對面嗰個岸嗰度。咁如果住喺個島上面，就喺呢個站落車咯。如果唔係，就每日都要喺嗰個喺另一邊岸，就每日搭車過嚟。由佛羅倫斯過嚟，大概搭咗2個零鐘左右。而家已經到咗威尼斯啦，後面個景。呢度好似澳門威尼斯人咁樣啊！然後我哋而家應該要去食 lunch 先，然後呢，我哋就 book 咗 Airbnb， 就去 check in， 然後就喺附近周圍行下。呢個就係今日嘅計劃。貢多拉啦，貢多拉嗰啲船咯。我哋行呢條橋，呢條係咪赤竹橋啊？哇，好靚啊！呢度係啊，呢個係赤竹橋啊，好撚多橋啊呢度。而家嚟咗呢一間餐廳喺個河邊嗰度。咁佢有啲 outdoor 位嘅，但係今日好凍，所以我就費事坐 outdoor，因為佢入邊個環境係咁樣嘅。我哋嗌咗一個 octopus salad， 跟住一個 high stir of the day， 同埋2杯紅酒。咁陣間再話俾大家聽幾錢，我唔知幾錢，都係佢推介。我見佢呢間應該係飲酒好出名咯，因為佢有好多嗰啲酒嘅紅酒、白酒嗰啲嘢咯。呢個應該係個前菜，呢個係個八爪魚，跟住呢個應該係嗰個沙甸魚，跟住呢個我唔知係乜嘢。通常晏晝食呢啲會抵啲。夜晚食嘅氣氛咯，係咪？夜晚可能食平少少，因為如果你食啲好嘅餐廳，通常夜晚都好貴。呢度上嚟就係學院橋，呢個位好靚嘅影相。啲人話如果影日出嘅話，就呢個位係最靚嘅。呢度有個2歐嘅貢多拉，由呢個聖母安康聖殿去到對面嗰個聖馬可廣場。其實佢應該得幾分鐘嘅啫，但係2歐嘅話，仲要啲咩啊？正常嘅呢啲靚貢多拉咧係要收90歐嘅，30分鐘90歐。係，如果你係夜晚時間咧，就要收110歐，係咪？而家嚟到呢個聖馬可廣場，然後
後呢個鐘樓係好似係可以爬可以上去嘅，然後前面又有個教堂，然後嘆息橋都喺附近嘅，我記得。呢個係聖馬可大教堂。如果係要買名牌嘅話咧，呢度嘅名牌街就喺度隔離咯。聖馬可大教堂，佢係好金光閃閃喎，佢個教堂。然後佢呢度上面有啲壁畫咯，每個拱頂入邊都有啲壁畫。呢度望成個廣場就咁樣。隔離就係呢個總督宮，佢門票入去要30歐，如果學生嘅話就好似15歐就平啲。跟住對面就係可以坐2歐貢多拉嗰度。跟住咧，如果你唔想入總督宮嘅話咧，前面嗰度都影到嘆息橋嘅。佢個嘆息橋就係以前佢呢個總督宮咧係有埋呢個法院嘅功能嘅。咁判完啲犯之後，就去直接行呢度去個監獄嗰度咯。哇！個日落好靚啊！上面嗰條就係大名鼎鼎嘅嘆息橋啊！呢個就係嘆息橋啦。威尼斯嘅呢個 coffee latte 幾多錢一杯啊？4個半咯。4個半歐啊！貴到黐咗線啊！嗰啲嘢，果然係遊客區啊！好唔好飲啊？同琴日喺 Florence 飲嗰啲有咩分別啊？同 pizza 都會飲啲。但係 Florence 同 pizza 啲只係1個幾喎，兩個幾。1個幾係 espresso 嘅。即係差唔多1倍半嘅價錢。幾錢啊？俾人劏完。今日嘅行程就係做水魚，所以冇錢真係要睇下嚟唔嚟威尼斯，因為全部嘢都好貴。其實唔係佢嘅問題，係我哋嘅問題。入夜嘅威尼斯呢個店好得意啊，我覺得睇下佢好多呢啲鬧呢啲人。呢個係木偶奇遇記。有呢度好多呢啲咁嘅面罩啊，即係威尼斯嘅特產呢啲，好似 Phantom of the Opera 咁樣，超多。有呢個衝上雲霄特產 Triangle， 笑死！衝上雲霄特產，連意大利人都知衝上雲霄。又經過見到個 Starbucks， 呢個杯係19歐咋，俾人呃完覺得而家呢啲好抵。跟住呢度啲咖啡都係抵啲，呢個19歐，細嘅 shot 杯10歐。呢個係做手，呢個應該係呢度最抵嘅手信咯，我覺得。買呢個翻去，有呢個草杯嘅嗜好，屋企勁多杯我哋。跟住咧，佢而家決定嚟溝翻淡頭先嗰杯4個半歐咖啡。呢度一杯咧都只不過係 Grande 都係3個3歐咋，所以呢度啲 Starbucks 應該係性價比幾高，我覺得。佢仲有 pistachio 味㗎。買咗杯 cappuccino 對沖翻頭先嗰杯咖啡。呢度都係3歐半啫喎，好似都係 Starbucks 最好。覺得呢度咧，個個人都可以排 Starbucks 咯，可能出邊嗰啲咖啡佢哋公價都係咁貴。夜遊威尼斯，哇！你睇呢個法拉利，呢度賣帽嘅，帽子店、手套店、咖啡用品店。好多呢啲摩卡壺啊！呢度其實冬天嚟意大利都幾凍，我以為佢會好溫暖。One slide and then this one slide. To go. 產已破，所以今晚嚟買 pizza。Thank you. 3歐一片大 pizza。
佢 Google review 都算好過分，所以我諗應該好食嘅。如果係原個嘅話咧，就都唔係好貴，10零歐左右就一大個 pizza 咯。佢會幫你熱好咗先嘅。pizza、臘腸同埋呢個唔知咩味。今日就係第2日喺威尼斯。其實呢度好細嘅啫，景點好集中，所以咧，琴日已經差唔多行咗90成嘅景點我諗，但係今日都會喺度周圍散下步，因為佢仲有啲其他島仔可以去嘅，咩彩色島啊、玻璃島嗰啲，但係有啲我哋又冇乜興趣，因為要搭好耐船，所以就今日都係喺主島嗰度行下周圍。睇下麻麻地，你有冇興趣？行咯。啊！見到有中國餐館，我哋睇最signature嘅炒飯，蝦仁炒飯11歐，其實 OK 喎，同英國啲價錢好似差唔多，唔算特別貴。成個威尼斯就係好多呢啲小橋，所以帶喼嚟都好麻煩。就好多啲小巷。而家經過呢個意粉店，佢係立食嘅，但係佢啲價錢我覺得好平，我哋入去試下。邊度係喎？佢有賣中文嘅，佢啲價錢好平，我覺得以呢度嚟講。And I want this one. We accept only cash. 呢個就係嗰間好出名嘅沉船書店，因為有啲 postcard 賣。佢入邊係賣書嘅。我諗前面係排隊影相嘅，因為佢中間有一隻呢個貢多拉造型，跟住上面全部都係書嚟嘅。跟住佢後邊係啲舊書俾人影相嘅，呢啲係俾啲水浸爛咗嘅書。呢個佢之前間書店水浸嗰陣嘅樣。喺呢度出邊有隻貢多拉，好似以前係可以落去影相嘅，但係而家封住咗，可能太危險。呢啲啊，好似台灣嗰啲烏魚子啊，唔知係咪同一樣嘢？沙拉米啊！沙拉米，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咩啊？昆出嚟啊！昆出嚟，我唔知係唔係，估嘅啫。有啲黑松露嘅產品，但係都好似頗貴，我唔知佢公價幾多。你睇下佢個門口嗰度有寫價錢，有啲芝士。30幾歐一 kg 啊！停。咁你爭39幾歐？好似好貴。依家嚟到呢個亞里托橋打卡位，佢係可以即係影到好靚嘅景。呢度係威尼斯版嘅西貢海鮮街。不過對住呢個景咧，都係俾錢食個景嘅啫。頭先就喺呢條橋上面打卡影相。頭先嗰間唔收卡，我又嚟咗一間收卡，呢間就稍微貴少少，貴0.5歐左右啦，佢每一個意粉。
但係佢收卡就當卡嘅手續費啦。每一盒咧就咁樣呢度一份。我嗌咗個海鮮嘅，然後嗌咗個墨魚汁嘅。今日繼續嚟我哋嘅愛店 Starbucks 買咖啡，嗌咗個 pistachio latte 同埋一個 coconut drink 11歐，午餐 total 加埋食咗27歐。嗌咗呢個係 pink coconut， 入邊係士多啤梨嚟嘅，跟住呢個係 pistachio latte， 飲下發表下意見啦。有冇好濃郁嘅開心果味啊？係好假嘅開心果味定係好 natural 嗰種啊？係香精味定係好自然嘅味？都正常開心果味。多謝你嘅意見。都 OK 呢個，好重椰奶味。喺呢度坐就唔使收座位費，因為平時意大利餐廳咧，你一入去咧，佢就要收你一個座位費，即係你當好似香港啲茶界咁，通常大概2歐至3歐一個人，咁佢就會即係提供啲麵包啊俾你食咁樣。但係同埋咧，意大利係冇 tap water 嘅，佢一入嚟咧就問你要 still water 定係 sparkling water， 但係兩種都係要收錢嘅，所以你一入餐廳就首先如果你要飲水嘅話，就俾咗呢個水錢啦。然後要俾呢個座位費啦，咁呢度加埋我諗應該差唔多，通常水係3歐一支咯，佢哋，所以加埋就差唔多8歐。通常我哋食飯都係，咁我哋今餐就好慳，就喺度嗌咗2杯嘢飲，頭先食咗個意粉，加埋就27歐，非常之抵。而家嚟食 gelato， 呢間鋪係 Lisa 都嚟過，所以大排長龍，唔係Lisa 姐喎，係 Blackpink 嗰個 Lisa 喎，所以勁多 Asian 人喺度排隊。前面嗰個係日本人嚟，聽到。跟住佢可以揀 con 啦，有幾個 con 可以揀嘅，同埋可以揀杯。佢個杯都係呢個 waffle 嚟嘅，但係我想食 con 咯，應該呢度夾味。跟住佢都有啲朱古力可以買嘅呢度。還有蛋糕，呢度佢啲味，呢個好似好特別，出邊冇見過。同埋佢有個係間鋪同名嘅味，桶就1個2歐，雪糕個價錢咧就呢個價錢，2球就4個7歐。我嗌咗佢同名嗰個同埋呢個 opera。因為我哋上次食過其他嘅 tiramisu， 同埋 pistachio 我哋都食過。上面呢個咧係呢個 Susu Toffee Caramel， 跟住下邊有一個係 opera。OK。夜景好靚，呢個而家日落時分，睇翻呢個亞里托橋上面就可以見到呢個夜景。今日又嚟呢間食 pizza， 呢間超級抵食。啱啱嗌咗一個 normal size 嘅 pizza 先9歐，如果你要食大嗰啲，佢有 family size 就貴少少。單片就3歐一片，琴日就食咗單片嘅，但係今日比較肚餓，所以就食一個原個嘅 pizza。我諗佢可能大概4片左右咯，因為佢都平時3歐一片，佢呢度9歐可能抵過平時少少，應該4片左右。佢仲要開到10點嘅夜晚。呢個 pizza 就係頭先我哋嗌嘅，咁佢應該係平時嗰啲4片咁樣咯嘅 size。去 supermarket 買咗呢個做一個 appetizer， 跟住陣間仲有個 tiramisu 可以做 dessert。咁樣食都只不過係呢個係9歐，呢個幾多歐啊？呢個 parma ham 呢個4歐，跟住嗰個 tiramisu 係6歐。即係加埋幾多啊？4歐、9歐、6歐、19歐就20歐都唔使，超抵食。